DSE 2020年 MC 第7條，咁呢一條題目嘅正確率咧係唔到30% 嘅。咁我哋嚟睇下先。The figure below shows that a pair of force P of constant magnitude is applied at right angles to the handle of a pair of scissors in order to cut an object。咁佢就施加咗一對力 P 啦，嚟剪切一個物件。跟住佢就問啦 ，The variation of force F produced at the cut points from X to Y when the pair of scissors is closed。即係當把鉸剪喺度閉合嘅時候，佢呢個物件承受嘅力同佢所處於嘅位置，由 X 去到呢度位置，去到 Y 呢個位置所產生嘅個變化啦。咁其實我哋睇呢啲問題嗰陣時，我哋不妨將嗰個問題簡化一下先。咁一把鉸剪係由一對刀柄再加刀片，兩對刀柄再加刀片嘅組合嚟而形成啦。咁其實我哋不妨只睇上面嘅呢個組合先，即係呢一忽。咁我哋將佢畫一個 free body diagram。咁呢度就係佢嘅 pivot 啦。跟住呢度就係佢施加嘅一個力 force P。跟住個物件咧，呢度係 X， 呢度係 Y。咁個物件咧就處於呢個位置啦。咁佢就問啦，個物件所承受嘅力 force F 係點樣嚟嘅？因為佢係兩個唔同嘅物件啊嘛。根據牛頓第3定律，我哋就知道，當呢個物件受到一個 force F 嘅時候，個鉸剪嘅刀片亦都會受到一個相同但係相反方向嘅力 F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唔使睇呢個物件所承受嘅力啦。我哋齋分析刀片所承受嘅力，我哋就可以用一條公式叫做 moments 等於 F times D 啊。我哋將佢調一調位就會發現咧 ，moments 同 D 係成一個反比嘅sorry 啊。個 force 咧會同呢個距離形成一個反比嘅關係，所以佢個圖表畫出嚟咧就會係一個咁樣嘅形狀啦。亦即係答案咧係 D for dog。咁其實點解呢條題目嘅會咁多個正確率會咁低咧？我個人就認為其實好多人就憑住直覺去做，冇利用到呢一條公式。即係逢親遇到一啲比較 tricky，覺得有啲 tricky 嘅題目咧，我建議大家係盡量去回想一下自己理論上面學到嘅知識，而唔係去靠直覺去估。第二個咧，其實我覺得仲有一個更加簡單嘅方法去諗，同埋冇咁容易錯嘅，就係一個槓桿原理啊。以一個槓桿原理嚟諗嘅話咧，當佢喺呢度比較近 X 嘅位置嘅時候，咁佢受到嘅力其實係會相對嚟講比較大嘅，但去到 Y 嘅時候咧，佢去到最後咧係會比較細嘅。喺日常生活我哋用鉸剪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發現一個越處於內端嘅物體咧係越難去切嘅，反而越處於個尖，亦即係 point Y 嘅地方咧，切落去係比較慳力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得出呢個 F 同 F directly inversely proportional to 1/D， proportional to inversely proportional to the distance 嘅結論啦。